下一位譚振國議員。好多謝主席。首先呢，我要肯定政府喺促進殘疾人士就業方面嘅努力啦。由培訓啦，到去揾工啊，以至到鼓勵僱主去聘請佢哋呢。政府其實都係有政策嘅支持。當然啦，我亦都希望未來其實可以有啲優化嘅地方。等到啲殘疾人士呢，可以進一步咁樣發揮佢哋嘅潛能。要做到呢一點呢，我覺得加強培訓呢就好重要。所以我想問一問呢，目前僱員再培訓局咧係有提供針對殘疾人士嘅培訓課程啦，但係佢哋對導師嘅資歷啦、無障礙設施嘅要求咧係比較高嘅，一般嘅培訓機構咧其實係好難加入。據我了解咧，而家全港咧應該係大概得10幾間嘅機構同埋醫院咧係可以提供呢一啲有關嘅課程，其實亦都未涵蓋到去到18區。當局會唔會考慮係增撥一啲資源啦，令到個課程咧係可以做到我哋叫做區區都有得讀，方便，同時咧亦都係鼓勵殘疾人士咧係去上堂嘅。另外咧，其實亦都留意到咧，而家提供俾殘疾人士嘅課程咧，好多都仲係集中喺一啲比較低技術嘅職位。而家我哋講緊數碼轉型啦，其實好多好似舉個例子就係佛山南海咁，佢哋都有開辦一啲咧俾殘疾人士嘅 AI 相關課程嘅。想問下當局會唔會都考慮下參考類似嘅做法，同創科局啊或者係企業合作，開發更多嘅數碼化技術含量比較高嘅課程，擴闊殘疾人士嘅培訓啦，以至係就業嘅範疇，令到佢哋咧唔止係局限咗咧喺一啲基層嘅職位嘅。唔該，主席。好，局長。多謝主席。關於一啲嘅ERB 嘅情況咧，我哋會翻去再睇一睇。因為 ERB 喺今年我哋都會係改例咧，會係變為一個技能提升局啦。我哋會趁住呢個嘅情況咧，會喺同埋我哋嘅嗰個框架咧係以變成係技能為本嘅。我哋會繼續咧會同持份者探討咧更加多為殘疾或者工傷康復人士提供嘅需求嘅課程。當然係一啲係尤其是關於語文或者資訊科技課程咧，我哋已經係推出咗嘅。我哋要翻去再去睇。而另外一個關於嗰個嘅 AI 嗰個咧，我諗可能係議員所講，可能係多啲比較啲係肢體傷殘嘅人士會係用得着一啲可能 AI。但係香港我諗呢方面嘅就業可能已經比較多，已經係做咗出嚟，已經做咗比較多啲。可能我哋係而家比較啲可能係一啲智障或者係一啲嘅其他一啲係殘疾嘅情況。佢哋點樣用好個科技咧？我哋會再研究。我哋都有同科學園一齊去了解科學園而家裏面嗰啲初創公司佢提供嘅技術咧，睇下有冇啲乜嘢係可以我哋用得着去幫助到殘疾人士嘅就業嘅。多謝主席。下一位譚振國議員。好多謝主席。首先呢，我係支持設立呢一個護理保健師呢個新專業嘅職級啦。政府早年其實已經修例提高咗院舍嘅人均面積等等呢一啲硬件上面嘅要求。畢竟院舍都係服務人嘅行業啦。我認為護理員同埋保健員嘅專業化咧都係好重要嘅。透過專業培訓咧去提升護理質素。我認為可以確保用戶咧得到呢一個安全同埋專業嘅照顧，同時亦都希望去建立一個晉升嘅途徑啦，可以有助舒緩院舍長期護理人手不足嘅問題。剛才咧其實亦都有議員同事問到咧，就係關於個薪酬嘅問題啦。局長亦都答咗，需要睇下個市場嗰個狀況而去釐定。因為喺我諮詢業界嘅時候咧，佢哋確實都係好關注嘅。究竟呢一個喺薪酬呢度，佢哋同登記護士啊或者保健員嗰個職級差距係點樣？點樣去平衡新職級去嗰個吸引嚟到去加入呢？所以亦都佢哋會擔心會唔會有一啲同工不同酬嘅情況。所以希望咧呢個局方咧亦都可以考慮下呢一個嘅情況。另外咧就係我哋見到咧，其實佢哋呢個剛才局長都講到啦，其實佢哋同登記護士咧可以互換啦。佢哋嘅讀嘅課程咧，其實內容亦都係差唔多。但係佢哋嘅學習嘅時數咧，畢竟係少咗啲啦。大概只係得 EN 嘅30%幾左右啦。會唔會其實係都會導致呢個報讀 EN 課程嘅人係會少咗咧？呢個係我兩個問題。唔該，主席。好啊，局長。
多謝主席。即係第一個關於嗰個訓練時間咧，我諗再重申啲，我哋唔係減少咗，而係我哋更加專注咧喺我哋安老行業所需要嘅範疇裏面咧，去提供啲咁嘅訓練俾佢哋。啱啱正如我所講咧，我哋係700幾個時數，加埋佢保健員嘅200幾個鐘咧，已經去到1000個鐘。然後跟住咧仲有我哋而家要求係有3年嘅工作經驗，所以咧嗰個嘅佢哋喺呢個行業裏面嘅時間咧係一啲都唔少嘅。咁當然你如果尤其是如果同一個啱啱新進嘅一個護士去比咧，我諗一個有經驗嘅人咧，佢嗰個嘅手勢啊或者整體個操作咧，佢會更加熟悉一啲。所以我諗呢個係唔使擔心，呢個我諗係整體一個嘅我哋會希望開個頭咧，都要做個好嘅一個情況咧，去令到我哋大家對呢個新嘅職級有個信心喺度。至於嗰個嘅人工方面咧，我諗第一佢喺法定嘅要求上面咧，我哋可以將佢同一同類嘅嘢去比較。例如佢喺院舍裏面嘅登記護士比較啦，或者係可能係本地也好，係外來輸入嘅有限度註冊護士都好咧，佢嘅人工咧都係同若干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可以互換即係個護理保健師可以同佢互換嘅話咧，我諗市場會作出調節，係咪會係同佢嘅人工都係差唔多？咁當然呢啲具體咧要睇佢自己具體嗰個工作，以及咧佢個所兼嘅崗位有幾多咧？呢個會有啲差異，呢個會係存在嘅。多謝主席。